你風景都可以做到高檔嘢㗎。我識嗰個咪做高檔嘢咯，楊英俊啊。但風景一般都係做啲 cheap 嘢咯。我識嗰個唔係做 cheap 嘢，我識嗰扎都係做高檔嘢嘅，都唔係做 cheap 嘢。咁我而家先至點過最光嗰個，咁啊最好你即係有時我就又驚住誤導咗你哋咧，因為我唔可以就你話我慢慢嚟嘅，咁所以有時你跟我嗰個速度咧，你係冇可能跟我嗰個速度嘅。如果你係跟我嗰個速度去畫咧，你嗰幅嘢一定係畫得唔好，因為你唔可能有我嗰個速度。支筆咧，有時你見我係咁嘅，有時咧你係見我用個尖尖，即係最好四邊都用晒佢，因為四邊都有唔同嘅效果。有時我咁樣，有時我又咁樣。啲高光，睇翻啲高光，即係一個大組別咧，分咗兩個細組別，嚇。你張畫唔喺度咩？嗱，咁我咪剩一個完整個景咯。你正話根本唔完整嘅，即係唔係你我真係要咗佢嘅局部，我覺得佢局部都唔錯嘅，所以我要咗佢。嗱，呢度我俾翻少少水咧，先係打洞先至再打橫。因為嗱，你若果好靜態嘅時候咧，呢啲影咧就即係呢嚿石頭係咁，佢就真係成嚿石頭影咗出嚟嘅。咁呢啲打橫嘅係呢啲水嘅流動嚟嘅，所以你後尾打翻少少橫，就有少少水喺度流動緊嗰個效果嘅。咁咧又可以俾啲石頭啦，乜嘢都係其實暗色行先嘅。我哋話人像其實都係暗色行先嘅，但係你熟咗之後就冇所謂啦。你熟咗之後，但係所以嗰個問題就係有時你譬如睇網上人哋咁樣，哇！可能嗰個已經畫咗，好似譬如我咁樣，我畫咗成60幾年畫㗎啦。我喺你哋面前畫咧，我係教你畫㗎嘛。我唔可以咁樣做嘅，因為我咁樣做咧，你會發覺我都唔知你做乜，我唔知你喺度做乜喎，好似冇文冇路咁樣嘅。嗱，呢度有光啦，呢個其實係襯濕嗰時畫最好嘅。咁啊冇辦法啦，要逐個步驟做俾你睇，然後先至咁樣咯，即係將呢個搬翻落嚟。呢個係嗰個山啦。嗱，仲起多一次高光嘅，就我講咗啦，而家好濕嘅即係佢會呢啲屋未畫完㗎，呢啲屋有翻啲細緻位㗎。咁咧我就我唔中意棵樹都黑掹掹嘅，有啲樹咧係白色樹幹嘅，有啲黑色一點點嘅，我好中意嗰啲樹要嚟襯托下嘅，即係唔好棵樹都黑掹掹、黑古勒骨咁樣。即係其實我係主要就係因為我人像出身咧。我加咗一啲人像嘅元素，咁所以我畫啲形態咧，唔係話自己讚自己，唔係話自己中意用嘅，我畫啲形態係比人哋好嘅。
因為我係人像出身嘅，所以點解叫你哋畫人像咧？就係想你哋嘅功底好啲。你畫風景個功底唔會好好嘅。但係我講嗰個黃英俊咧，我嗰紮老師咧就係美術學院出身嘅，佢哋就唔係半途出家嗰啲，所以佢哋係比較全面嘅。不過就個人喜愛啊嘛，有啲人中意畫人像，有啲人中意畫風景，有人中意畫花，咁就變咗咧就好似蔣榮先咧就畫海浪，袁志良咧就畫人像，黃英俊咧就畫風景，花黃淡咧咁樣，花黃淡咧就畫花咁啊。即係個個走咗佢自己最喜愛嗰條路線，咁我就奇怪啲啦，我係貪心啲，我就收晒佢哋嗰啲路線，我就即係雜家正式啊！如果唔係我點可以識畫咁多嘢？唔係靠吹水喎。實牙實齒咁樣畫俾你睇，解釋俾你聽嘅喎，唔係吹水嘅喎。唔係話講咧你就天下無敵。做咧你就有心無力，真係做到嘅喎。咁嗰時一味教人像，就成日就彈人哋啦。啲花又好易畫嘅，啲景又好易畫嘅，嗰啲好簡單嘅啫。又唔見你畫喎，我淨係見你畫人像啫喎。其實你根本識唔識畫我都唔知嘅。依家做晒啦，仲有咩説好講？係咪求其開叉筆就得㗎啦？你俾翻一啲細位佢咯，俾翻啲細位佢，即係再細緻可以。先期要隔住咁樣啊！你唔好一個色咧就一味係咁點啊！得翻一嚿咯。6嚿腹肌得翻一個肚腩。阿 Sir，我個腹喺邊啊？你嗰幅我冇攞到出嚟咩？喺地下啫嘛，好似我有少少印象，真係啊！嗱，咁咧我哋再到最後咧。筆就得㗎啦，又唔使話咩描筆咩，就打側佢。我哋當時係真係用描筆嘅，描筆的確出嚟勾啲樹枝咧就係幾靚嘅。嗱，喺呢啲罅位，再補一啲。所以我哋話我哋唔做蝕本生意嘅。嗱，喺啲罅位，明我意思啦。係。再又加翻少少，嗱，有時呢啲未得咧，乾咗求其點幾下就得㗎啦。即係我呢啲我仲會點白少，我呢棵樹係有啲，嗰棵樹係白色，有啲黑點嘅，即係我要嚟襯嘅，咁咪差唔多㗎咯。做呢啲啊，我仲會提升翻少少嘅。但係呢啲乾咗點咧，佢就出得好啲。楊靜，你都有嘢做㗎啦，今堂。嗱，在面前做翻下一個步驟嘅。你話個步驟都要咁樣咧，就真係時間唔係咁好，搞唔掂啊！咁搞法。
魚嗰張咧